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又係煮番茄煮蛋喎。不過咧，呢個就係中東口味嚟嘅，叫 Shakshuka。咁就北非煮蛋，有啲人就叫以色列蛋或者中東蛋咁啦。其實都係番茄煮蛋，只不過佢哋落咗佢哋常用嘅香料，咁口味就會變化咗啦。咁得閒轉下口味都幾好㗎。我係數口仔媽咪。咁材料主要就有番茄啦、洋葱啦，切咗啦，呢個羅勒啦，切幼絲、青椒、蒜頭，呢個係素香腸嚟嘅。咁你可以用素肉碎啦、新豬肉啊、素嘅免治牛肉啊，亦都得，或者你可以唔落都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啲香料啦，孜然啦、紅椒粉啦，呢個雕草粉啦，呢個菇粉或者係素雞粉。呢個黑胡椒，咁我哋會需要橄欖油、鹽啦，同埋雞蛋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用二結鑊煎咗啲香腸先，慢慢煎，等到佢有兩邊金黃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我就會開始煮我哋啲番茄嗰啲嘢噶啦。咁都係落咗油啦、蒜頭啦、洋葱。爆一陣先，咁聞到嗰啲洋葱啊、蒜頭有香味咧，就落埋青椒去爆啦，同埋番茄。咁兜勻佢，咁都要煮好耐下嘅，因為要等到啲番茄咧淋晒收縮。咁如果覺得哇咁樣煮番茄好麻煩喎，就可以用樽裝嗰啲番茄醬啦，即係一粒粒人哋煮意粉嗰啲咧。咁兜勻佢都一路喺度煮噶啦。好啦，跟住你睇到咧煮到咧已經收乾水咁樣樣啦。咁佢可能會有少少黐底嘅，但唔緊要。你如果佢 keep 住佢都係濕咧，咁都 OK 嘅。咁我哋就可以落啲調味啦，就頭先嗰啲調味粉啦。咁落咗之後就撈勻佢。咁落咗調味粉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香腸藏喺裏邊啦。咁就揾啲醬都冚一冚翻佢。咁可以落啲鹽啦。跟手咧就可以落蛋啦。咁咧落蛋嗰時咧就俾一個鍋佢，等佢容易啲藏啦。咁落幾多隻蛋任你啦。咁每一隻蛋我都會分開打喺唔同嘅碗仔度，因為我唔想佢可能係壞蛋嚟㗎嘛。咁同埋我哋要逐隻落，所以都要咁樣分開打。咁好啦，我個位咧就啱啱放到呢個份量，咁跟住咧就會落埋啲香草，跟住我哋冚蓋焗到佢面頭都變成白色，咁裏邊中間應該都仲係生嘅。好啦，咁見到面頭嗰啲蛋白都白咧就 OK 噶啦。咁其實原本嘅食譜咧，佢會落辣椒粉，咁係會有啲辣嘅。咁但我就咗我個仔啦，咁我就冇落辣椒粉。所以如果你中意食辣嘅咧，你可以落啲辣椒粉落去。咁我加香腸咧，亦都係自己加啦。咁因為呢個好多時佢哋都係會愛嚟做早餐，咁或者午餐，咁有啲肉，咁就好似好啲啦。我係加素肉腸嘅。咁呢個新口味，希望你哋試下啦。其實個味道就好似啲四川燒烤嗰啲，因為孜然粉啊嘛，咁樣咪就係孜然粉嗰啲味咯。咁間中轉口味都幾得意㗎。
呢度就係材料，你可以慢慢睇，同埋可以變化嘅，可以簡化下啲香料啊。希望你加入我 Facebook 嘅 group 啦，分享你嘅煮食成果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就請你訂閱啦。拜拜。